喂喂喂，各位打新戰士，請擘大眼仔睇實呢隻嚟自山東青島嘅雙料拳王國恩科技2768。佢話自己唔單止係化工佬，仲係健康達人。到底係真材實料定吹水？等我同你輕鬆拆解。業務解構，佢究竟係化工佬定膠原蛋白王子？國恩科技好似一個識分身術嘅實業家，有兩個身份：一大化工分身隱形工業大佬。做啲乜？專做高分子改性材料，即係將塑膠、樹脂呢啲基礎化工料變身成高性能特種材料。你屋企部靚電視個外殼，你架車入邊嘅輕量化部件，甚至新能源車充電樁都可能用咗佢啲料。有幾巴閉？全中國排第二，市佔率2.5%，即係話佢係行業內嘅二當家，實力唔講得笑。二大健康分身由豬骨、牛骨變身嘅生意。做啲乜？用動物骨頭提煉明膠同膠原蛋白，之後做成空心膠囊，即係你食藥時個殼，或者護膚保健品。有幾巴閉？全中國明膠產量，外資品牌入邊佢係第一，即係國產明膠一哥。簡單講，佢左手幫你整靚架車，整快個充電樁，右手幫你做粒藥丸殼，等你食得順暢啲。呢個化工加健康雙軌道，就係佢同一般齋做化工嘅公司最大分別。為想玩新股暗盤揾食，記住富途牛牛嘅旺場。開戶之前入邀請碼 MCSN， 即刻搶200蚊現金券加1800蚊迎新。條片有攻略，睇片跟住嚟，包你容易過喺茶樓搶到1蚊一隻雞。增長潛力未來靠呢幾度着火點，佢未來想點樣爆 seed，主要靠3把火。一落東南亞開廠，集資一半錢用嚟喺泰國起生產基地。點解？一來避開啲國際貿易摩擦，二來食正東南亞製造業崛起條水，即係將中國製造升級做中國技術，東南亞製造。二擁抱新能源大趨勢，佢嘅材料用喺充電樁、電池組件等地方。而家全球搶住搞新能源，呢一部分生意就好似架順風車，有機會越行越快。三健康概念長食長有，社會老齡化，藥品同保健品需求係長期上升軌。佢做上游原料，等於賣產俾掘金嘅人，生意穩陣。同廠家影似邊隻港股？佢個模式令人即刻諗起另一隻化工加消費概念股理文化工746，兩者都係化工出身，再拓展高附加值下游。理文做鋰電材料，國恩做健康材料。國恩嘅優點，故事更貼地，明膠、膠原蛋白呢一啲概念，比起工業用鋰鹽，普羅投資者更容易理解同感受到。A 股有燈塔，有 A 股做價格參考。現時 H 股招股價比 A 股有個明確嘅折讓水位睇到，冇咁易摸黑。增長數據靚仔，最新10個月盈利飆升40%，短線動力好似幾足。國恩嘅缺點，業務有啲精神分裂，化工同健康兩邊客路周期完全唔同，管理層要分心照顧兩盤生意，難度更高。負債唔輕，擴產需要錢，公司有息，負債唔少，利息支出會食咗部分利潤。行業有周期，化工部分始終跟住家電、汽車行業景氣度上落，經濟唔好時都會跟住打冷震。終極問題，值唔值得抽？可以考慮小注怡情，但唔好瞓身。點解可以抽呢？一折讓大過雙11。H 股招股價比 A 股低36%到48%，呢一個折扣力度連超市特價都未必有。如果上市後個折讓收窄，你已經有水位賺。二有8大戶發保價，有8個基石投資者，包括富國香港等撐場，認購咗3.2億貨，即係有大戶同你坐埋同一條船，冇咁易潛水。三故事有堅力。化工加健康呢個組合喺港股算係少有，容易吸引眼球同資金炒作。點解要小心？一睇 A 股臉色做人，你賺定蝕，好大程度要望住 A 股阿哥嘅面色。如果阿哥喺你上市前跌咗，細佬好難獨自跑出。二長線睇真啲演技，短線炒折讓仲可，但係間公司長線係龍定蟲，要睇佢泰國廠係咪真係賺到錢，兩盤生意係咪真係協同。如果你係打新快手，想搏短線差價，可以用孖展小注參與，搏上市首日沽出。如果你係穩陣派，覺得個故事唔錯，不如等佢上市後睇定幾日，等股價穩定落嚟，再喺二手市場慢慢吸納都未遲。
總而言之，國恩科技係一間有實業、有概念、有折讓嘅公司，唔係空氣幣。但記住，抽新股同去澳門玩兩手一樣，注碼控制永遠係第一。如果想收到更多新股、潛力股同埋潛力幣資訊，就記住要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同埋 like 我哋條片啦。